大家好，又係荃灣區中原地產旺仔介紹樓盤。今日帶大家睇一個咧就超級豪宅，由4姨太打造嘅上家地產打造嘅豪宅。咁啊，全部戶咧都係海景嘅。咁啊，最細咧都過1000尺嘅。咁啊，去到最大咧就6000尺4個套房咁樣嘅。咁啊，裏邊咧個設施配套都齊晒啦，室內室外泳池咁樣啦。價錢咧就平咗好多嘅，咁我哋嘅資訊欄咧裏邊咧就會有晒價錢嘅效果喺度啦。咁記得睇之前咧就訂閱我哋頻道，俾 like， 咁你立即去片。大家好，又係荃灣區中原地產旺仔介紹新樓盤嘅時間。今日好高興為大家介紹一個新樓盤項目啊，就係上岸就位於青山公路段嗰邊嘅。咁啊，今日介紹個單位就係第2座15樓嘅 C 室，實用方面1089尺，咁啊南北通嘅。好，咁我哋大門入到嚟咧，咁啊電子密碼鎖啦，唔需要多講啦。好，最緊要左手邊咧睇一睇個 Open Kitchen， 全部老闆都好喜歡嘅，因為咧好多時咧煮飯就係姐姐煮啦，飲酒就係個主人飲嘅，咁啊所以咧安排咗一個類似吧台，就唔使落酒吧啦。咁我哋另外咧睇埋前面咧可以擺到個8至10人嘅餐台嘅。咁食完飯咧多數咧都會嚟客廳度坐嘅。咁啊80至100寸嘅薄電視擺喺牆上面咧一定係冇問題啦。另外對住個超級開揚嘅景觀就係全海景嘅。咁啊，如無意外，前面都冇嘢再起噶啦。咁啊，望翻成個海景啦。咁啊，夜晚仲會靚啲嘅萬家燈火。咁我哋睇完晒之後咧，我哋即刻進入翻咧去啲睡房嘅地區啦。咁啊，第一間咧就呢個就係姐姐房啦。咁啊，因為業主因為發展商就做咗個裝修啊，咁啊好靚仔。咁啊，第一間客房睇睇先，3乘6嘅床一定擺到噶啦，呢啲單位。咁啊，另外衣帽間同埋書台都擺到嘅，都係海景。咁啊，洗手間，咁啊企缸式嘅設計，咁望入去咧，全部用雲石嘅，咁啊變咗個感覺咧，因為4姨太啦，咁大家都知啦，咁啊起開豪宅啊，同埋咧酒店式啊，好似個酒店式咁樣啦。咁啊，另外呢間房咧可以睇埋啦，咁啊佢做咗個佈局咧就係書房嚟嘅，咁啊望住個海啦。最後睇埋個主人套房啦，咁啊套房咧都係企缸式嘅設計嘅。咁啊，全部個感覺就好似去咗酒店咁嘅。咁啊 ，Queen size、King size 嘅床完全擺得到。咁啊，仲有個衣帽間，我哋可以入嚟睇埋個衣帽間呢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第2個單位就係屬於第2座15樓 A 室，實用方面1620尺，4房1套，咁啊一個儲物房啦。咁啊左手邊入到嚟就係一直型嘅廚房啦，咁同埋有個姐姐房嘅，咁我哋可以入嚟望一望。好啦，出翻嚟個客廳呢邊咧，都係同頭先嗰個單位一樣啦，都係有個類似酒吧區嘅。咁啊，多數都係啲老闆同啲朋友傾生意啊、食雪茄、飲烈酒啦，呢個位置。咁啊，啱啱酒吧區對出就係洗手間啦，咁啊方便去洗手間啦。咁啊，前面咧呢邊擺到8至10人餐台噶啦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到翻客廳啦。咁啊，客廳都係咧方位向翻北，咁啊全海景嘅。咁啊10人梳化一定擺到，1600尺單位好少擺到10人梳化嘅個廳啊。咁啊可以望埋個景觀啦。咁啊電視機咧可以擺到任你點擺啦，好多時都未必擺電視機，擺個投射，咁啊方便啲睇。咁我哋個露台望出個景觀咧就全海景啦。咁啊方位向翻北嘅。咁同客廳嗰度做咗個對流，咁啊我哋俗稱都係南北通啦，咁啊非常之通爽嘅，夏天都未必需要開冷氣。睇完晒客飯廳，我哋進入個房間啦。咁啊房間呢邊咧就先睇下啲客房先。
咁啊，客房4x6嘅床都係擺到啦，全部冇問題嘅，因為樓底比較高啊呢邊。好，仲有一個客房嘅，可以睇埋。兩個客房嘅中間咧有個洗手間，咁我都可以望埋啦呢邊。最後睇埋個主人套廁。咁啊，都係個景觀咧，劃一都係望翻去呢邊嘅海景啦。主人房嘅景觀仲靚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第4個單位咧，個實用方面咧就2890尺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立即入嚟睇一睇啦，個景觀啊同埋嗰個方位係咪最適合人類居住？我唔敢講，但係一定係舒服嘅入到嚟。咁我哋望下發展商嘅裝修晒嘅單位嘅情況。咁啊，方位都係向翻北噶啦，咁啊都係全海景。眼前咧如無意外都係冇嘢起嘅。咁啊，個露台就我諗相對好多新樓盤都冇呢一隻嘅露台嘅，2000幾尺實尺。好啦，個廳咧可以擺到3張乒乓波台啦，2張桌球台都冇問題嘅。睇埋酒吧個區域，我哋可以酒吧區域咁啊，都係老闆主人就喺呢度啦，姐姐就喺呢邊啦，廚房區域啦。姐姐身處嘅地方咧，都有個吧台嘅自己，咁同埋咧，姐姐睡眠區咧都係喺埋呢邊嘅喎，咁啊做姐姐都幾好嘅喺呢個單位裏邊，咁啊相當寬敞啦。睇完晒，我哋睇翻啲睡房啦。好啦，睡房我哋都係發展商裝修好晒嘅，咁啊套廁第一個都係套廁嚟嘅第一間，咁啊發展商咧就做咗呢個書房咧，就愛嚟同啲客咧傾偈嘅，俾個主人喺呢度。傾完偈咧，途中想去洗手間入呢邊啦，咁啊呢個淨係去洗手間咧，冇得沐浴嘅。再睇都係套廁喎，呢邊咧都係靚海景嘅套房。好啦，睇埋呢邊咧，呢邊就唔係，呢邊都係套房喎。不過發展商做出嚟就係全部都係套房嚟嘅。最後主人房啦，可以睇埋。主人房啊超大啦。2張 king size 嘅床，3邊落床都得喎，好少個單位會有呢啲效果嘅。好少主人房有個露台咁大嘅 U 型嘅露台，任你行嘅可以。個衣帽間加洗手間，先進入衣帽間。衣帽間相當大啊，咁啊男啊左手邊，女啊右手邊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介紹係咁多，有興趣打俾我哋啊，電話61385448。